Hello， 大家好，我係莎莎。終於呢個 Daiso 自家品牌出嘅 Gel Nail 甲油膠呢，50色我就全部入晒手，擺咗喺面前啦。用咗好多嘅努力啦，亦都託咗好多朋友幫手，真係非常之托賴。最近其實都見陸陸續續好多嘅12蚊店都已經翻咗貨啦。咁雖然顏色未必好齊啦，咁但係照咁嘅情況睇落去咧，其實應該之後大家要買咧都唔係咁困難。咁網上亦都已經揾到好多唔同朋友分享咗一啲嘅色板啦。咁我自己咧試用完之後咧，覺得其實佢哋各自嘅顏色表現咧係有少少參差嘅。咁我就分咗幾個大類別，今日想介紹下俾大家聽啦，一啲我自己個人嘅見解，咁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去揀你自己心儀嘅顏色嘅。好，事不宜遲，我哋就入正題啦。第一個先講咗功能膠先啦。Daiso 出嘅 Gel Nail 咧，佢有3支嘅。第一支就係1號嘅 Base Coat，就係打底用噶啦。2號嘅 Top Coat 就係一個亮面嘅封層，即係油完顏色之後咧，最後搽喺面等嗰個甲油膠網絡更加靚身，同埋起到一個保護嘅作用嘅。咁而第3支咧就係41號嘅 Matte Coat，咁佢係9月嗰陣出嘅一啲新色裡面嘅其中一支啦。咁呢個係一個磨砂嘅封層，油咗上去之後咧就會面頭有一個霧面效果咁樣嘅。佢哋整體嚟講3支咧嗰個功能性都做得非常之好嘅。Base Coat 就保護到你自己本身嘅指甲啦，同埋令到嗰個顏色膠冇咁易甩。咁而 Top Coat 咁佢嗰個持久度啊，同埋嗰個令面嘅光澤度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嘅。而 Matte Coat 嗰個磨砂咧出嚟嗰個效果霧面啊，好平均咁樣啦。咁不過因為 Matte Coat 比較薄身啊，咁我都會建議大家如果真係想搽呢個霧面封層嘅話咧，可以搽完顏色之後先上花層薄薄地嘅 base， 等佢抓住 gel 嗰個力量加強少少咧，先至再上呢個 matte 喺面，咁出嚟就會持久啲啦。咁呢3支功能膠整體嚟講咧，嗰個氣味係會比佢嗰啲顏色膠重少少嘅。咁呢個情況其實大部分嘅牌子都會係咁噶啦。咁而佢即係 Daiso 呢一個咧，我覺得個味道相比起其他嘅牌子都唔算好嚴重。係 Matte Coat 呢一支咧就會稍微重少少，但係我覺得全部都係一個可接受嘅範圍嚟嘅。咁所以呢3支功能膠咧，無論搽咩顏色都要用噶啦。咁又平，咁我都會幾推介大家可以試下呢幾支嘅。接住落嚟咧就會講下呢幾支嘅金屬亮片膠嘅。咁佢哋分別有3至5號嘅金色系列啦。6、7、8嘅銀色，同埋仲有呢個9號嘅 Aurora 係一個彩色閃粉嚟嘅。3號嘅 Name 膏咧就係一個好純正嘅金色金屬膠，而4號嘅膏咧我就覺得比較偏向一個玫瑰金色嘅感覺嘅一個金屬膠嚟嘅。至於呢個6號嘅 Name Silver 咧就有少少偏礦銀色，即係少少帶灰黑感覺嘅嗰一種銀色嘅一個金屬膠啦，同埋仲有呢一個7號嘅 Silver 就係一個好純直嘅白銀色嘅金屬膠嚟嘅。咁呢4個咧佢出嚟嗰個質感都差唔多，都係嗰種好似搽咗啲鏡面金屬粉咧閃令反光嘅嗰種感覺。咁用嚟你話點綴搽全甲去做跳紙啦，或者攞嚟畫一啲線條啊，做一啲花紋咧都非常之適合同埋靚嘅。至於呢一個5號嘅 Glitter 膏咧就係顧名思義 Glitter 就係一啲大亮片啦。咁佢係金色嘅，而呢一個8號嘅 Glitter Silver 就係銀色嘅大亮片。銀色呢一個咧，佢中間嗰啲細閃咧，仲會有少少嘅鐳射光，即係好似彩色咁樣 CD 嗰種反射鐳射光。咁呢兩個咧，我就覺得唔係話俾你就咁攞嚟搽嘅全紙，而係攞嚟做一啲點綴啊，可能喺你本身嗰個顏色上面再點一啲閃片，或者做一啲漸變咧都唔錯嘅。而至於最後一個9號嘅呢個 Aurora 咧，就係一個彩色嘅閃粉，再加啲大嘅彩色亮片咁樣啦。咁你見咧，其實佢個底色都好透明下。咁同頭先呢兩個 glitter 嘅效果一樣啦，我覺得 Aurora 都係唔適合就咁攞嚟搽嘅，反而如果你話做一啲疊塗啊或者點綴嘅話咧，佢出嚟嘅效果就會好夢幻，尤其夏天嘅時候你想做一啲可能海灘少少啊，或者一啲夢幻風少少嘅話咧，咁呢個 Aurora 咧出嚟就會好靚啦。接住落嚟想講呢5支咧，個樽上面未必明顯見到，但係我搽完出嚟咧就發覺佢哋全部都係有一啲珠光嘅閃細粉。咁尤其如果深色嗰啲咧就會見到更加明顯。佢閃得嚟咧，你會覺得好似一條條直線咁嘅，呢種就係一啲珠光細閃啦。咁佢哋分別就有呢個12號嘅 Glaze 啦，係一個好靚嘅銀灰色帶呢啲細閃。至於呢個16號嘅 Light Brown 咧，我覺得其實佢比較偏向呢一個蝦肉色嘅感覺嘅 ，instead of 佢叫嘅 light brown， 咁就蝦肉色再加啲珠光閃啦。咁呢一個 ash brown 咧，19號，我個人就好中意呢一個顏色嘅。
佢個樽咧望出嚟比較更加深，但係實際游出嚟咧真係如佢個名所講係一種有少少炭灰色嗰種感覺嘅啡，咁比較冷色調啲，然後中間咧仲帶一啲珠光細閃咁樣嘅。咁至於呢一個26號叫做 Light Pink 咧，係特別透一啲嘅。如果大家呢度睇就見到佢真係好淡嘅一個淺粉紅色啦，上面就再加啲細閃粉。咁最後咧，呢個係秋冬嗰陣出嘅新色嚟嘅50號嘅 Pistachio 係啦，開心果嘅顏色。咁我覺得佢其實比較似呢個芥末黃多啲。咁中間都會帶一啲細閃粉，不過呢個因為佢本身個顏色好深咧，嗰個閃粉其實就唔係好顯眼，要認真望先會望到嘅。以上介紹呢5個咧就係帶珠光感覺嘅顏色。跟住呢一個咧係一個表揚嚟嘅，因為接住落嚟講呢11支咧係我覺得佢表現得非常之好，個顏色出嚟飽和度好高啦，同埋最重要一點咧係佢嗰個顏色同佢個樽身咧係真係非常之接近嘅，咁所以就我都唔會逐隻色詳細好似頭先咁介紹啦，因為即係懲罰嗰啲做得好嘅孩子咧。其實佢都同個樽身好似，咁大家可以直接去鋪頭嗰度揀嘅時候參考翻佢個樽身嘅顏色就 OK 啦。咁佢哋分別有呢個10號嘅 White 啦，係一個好純正嘅白色；13號 Ivory 就係一個象牙色，咁就係白色之中帶淡淡地嘅粉紅感覺啦。咁28號嘅 Lavender、30號嘅 Purple 呢個之前用過嚟畫毛毛大眼仔嗰個毛毛嘅顏色，35 Turquoise、37號嘅 Khaki、38號嘅 Yellow Green， 即係我上次畫大眼仔個色。咁呢個40號嘅 Mustard， 雖然佢叫 Mustard 啦芥末，但係我覺得佢更加似一個南瓜色咯。咁之前萬聖節嗰陣我都搽咗呢個顏色好靚。呢3隻咧就係秋冬新色啦，分別有呢個42號嘅 Peach Orange 啦、48嘅 Soft Purple 同埋49嘅 Milk 就係一個奶白色嚟嘅。呢11隻色就真係表現得非常之好，咁大家亦都可以參考翻，中意就買啦。至於呢9隻色咧，我覺得其實佢整體表現咧都好唔錯嘅，只不過咧佢出嚟嗰個實物就比起佢樽身咧稍微淺或者淡咗半度左右啦。半度唔係一個太大嘅差異，我會覺得未至於用色差嚟形容佢嘅，只係大家想選購嘅時候咧，參考咗佢樽身上面嘅顏色之後咧，要稍微少少調整下你嘅 expectation， 因為佢出嚟咧會淺色咗少少咁樣嘅。咁佢哋咧就分別有呢個14號嘅 Milk Latte、17號嘅 Grapes、23號嘅 Orange Red。之前我攞咗嚟畫 Ariel 嗰個頭髮咧，就係嗰種感覺嘅色啦。27嘅 Pink Beige、29號嘅 Lilac。佢呢個咧其實同真正嘅 Lilac 色，我覺得係爭少少嘅。佢呢個比較偏向一個，我覺得會近翻 Macaron 紫多啲咯，係一個好奶好粉嫩嘅一個紫色。咁然後就有31號嘅 Blue Grey 啦。咁呢3個咧係之前9月出嘅新色嚟嘅，分別有45號嘅 Maroon Brown、46號嘅 Soft Pink 同埋47號嘅 Soft Green。咁47呢個綠色都係我私心推介嚟嘅，佢係一個少少帶藍嘅綠色啦，再加咗一層嘅灰通，呢一啲顏色喺秋冬嘅時候咧就出嚟非常之合適嘅，咁大家如果見到咧都可以好好考慮下呢個 Soft Green。今日嘅重頭戲咧，其實主要係想講講呢10支嘅，咁因為佢呢10支咧嗰個色差，即係個樽同游出嚟個顏色咧差異都幾大下，咁所以我都想俾個參考大家講一講，我眼中睇到佢游出嚟嗰個顏色係點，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喺揀嘅時候咧，真係會買到自己心目中想要嘅顏色咯。咁首先第一個要講嘅咧就係15號嘅 Beige 啦。咁佢個名其實冇改錯㗎，佢真係一個好 beige 嘅顏色，即係你睇咧，佢同我隻手個肉色咧係好似嘅。咁我唔算一個特別白嘅女仔啦，佢係一個好自然、好 nude 嘅一個 beige 嘅顏色。咁但係同個樽身就爭好遠啦，個樽係比較啡嘅，但係出嚟係一個好標準嘅肉色咁樣。咁然後咧，第二個要講嘅就係呢個18號嘅 chocolate 啦。咁佢游出嚟咧，其實就冇個樽望落咁似朱古力色嘅，個樽真係好標準嘅朱古力，但係佢游出嚟咧係有少少帶紅通嘅一個紅啡色嘅感覺啦。咁同埋亦都比個樽身出嚟係淺少少嘅，咁大家可以諗翻佢係一個紅啡色。然後呢一個咧就係20號嘅個字，其實我都唔係好識讀 Torracola。算啦，我唔揀到啦，係啦。咁其實佢本身嗰個字就解磚紅色啦。
咁但係佢出到嚟咧，其實我會覺得係一個好標準嘅橙紅色嚟嘅，反而佢仲更加似翻 Orange Red 呢一個名咯，就完全唔係一個磚紅色嘅感覺嚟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完全 ignore 佢樽身呢一個磚紅色，佢出嚟其實係一個橙紅色嚟嘅。跟住咧就係22號嘅 Red。咁佢個名 suppose 應該一個好正紅色啦，但係咧其實佢樽身呢個顏色咧俾咗少少牽絲，佢出嚟其實係一個車厘子紅嚟嘅，真係好 cherry 嘅嗰種標準車厘子紅嘅感覺。如果係唇膏嘅話咧，就出嚟非常之靚。接住呢一個係25號嘅 Milk Pink， 個名亦都係改得好啱嘅，佢真係一個好奶嘅粉紅色，就同樽身呢一個會更加偏紅啲嘅粉紅就唔似嘅，佢真係個名咁樣 Milk Pink 咯，非常之奶，又比 Macaron Pink 淺少少嘅。然後咧呢一個就係32號嘅 Sky Blue， 亦都係啦，佢出嚟個顏色係真係好天藍色，比起個樽身更加啱佢呢個名嘅，咁就完全冇其他嘅一啲 element 噶啦，真係淺嘅天藍色嘅感覺。咁樽身呢個咧其實比較似一個 baby blue 嬰兒藍嗰啲顏色嚟嘅，咁大家亦都係可以 ignore 佢個樽身，咁就淨係諗翻佢個名 Sky Blue 就出嚟係呢一個天藍色啦。然後咧就係呢一個33號嘅 Blue。咁佢游出嚟咧，完全唔係佢個名或者佢樽身呢一個正藍色嚟嘅，而係反而帶少少暖色調、少少奶嘅感覺嘅一個藍色。咁出嚟其實我幾中意嘅，佢有少少似牛仔藍，係啦，牛仔藍嘅嗰一個感覺。咁就大家參考翻啦，唔係正藍色嚟嘅。然後咧就係呢一個36號嘅 Green 啦，我唔知係咪即係佢啲名改得係啦，呢幾個淨係得紅黃藍綠嘅正名呢幾色咧，其實反而唔係咁標準嗰種色咯。佢呢一個 green 咧，其實係偏向一個 evergreen 青翠少少嘅，真係好似春天咧咩啲樹葉啱啱生出嚟，好翠綠色嘅嗰一種綠色。咁嚟緊秋冬攞嚟畫聖誕樹啊嗰啲咧，就會非常之適合咯。亦都係啦，請你忽略佢樽身呢一個咁標準嘅正綠色，其實佢出嚟咧係一個 evergreen 嚟嘅。尾二呢一支咧係之前香港斷晒貨，大家撲咗好耐嘅43號 Dusty Blue。佢呢個名改得唔差㗎，佢真係一個奶藍色啦，然後帶少少灰通，咁簡單啲嚟講就真係一個灰藍色，所以就係 Dusty Blue 啦。咁但係佢個樽咧係會偏向咗暖色調，所以你見佢灰藍得嚟咧係有少少偏咗綠嘅感覺，但係其實佢出嚟完全係冇嗰種情況嘅。佢就係好標準嘅冷色調嘅一個灰藍色。最後一個就係呢個44號嘅 Mocha Beige。咁佢游出嚟咧，其實亦都係如其名嘅，係一個肉色啦 beige 嘅顏色，但係就偏少少啡通，咁所以佢叫 Mocha Beige。咁呢個亦都係秋冬嗰幾隻啡色咧，你話加埋一齊畫一啲可能毛衣風啊、格仔紋啊嗰啲咧，會幾靚下嘅。咁所以呢個色其實我都幾中意。不過就比起佢個樽身咧，佢會更加偏向肉色嘅感覺咯，唔好參考佢個樽嗰個啡色啦。終於嚟到最後一個 category 就係呢5支啦。咁佢5支咧出嚟其實就冇乜色差嘅，咁但係佢好透顏色。咁如果你本身係真係想買一個透色嘅話咧，你就可以考慮下咯。如果你係諗住實色嘅話咧，咁你出到嚟就可能會失望啦。我就事先俾定啲心理準備，大家可以參考下先。第一個咧就係11號嘅 Black 啦，即係黑色啦，係咪？我諗大家買嘅時候都 expect 想要一個好純正嘅黑色，特別可以畫一啲彩繪。但係佢呢個出到嚟咧係一個好透嘅黑色。擺手指度俾大家參考下，我唔知鏡頭望唔望到，其實我而家咁樣擺上咧，我都睇得翻我自己而家指甲上面嗰個雪花紋嘅。如果你想攞嚟畫彩繪咧，就會有少少難度咯。不過透黑色都 OK 嘅，可以做到一啲搭配嘅。而呢兩個粉紅色咧就真係好透啦。一個咧係21號嘅 Brown Red 同埋24號嘅 Rose Pink。你見我而家擺上去咧，都會見得翻我手上面嘅一啲紋理啊嗰啲嘅。咁佢就 brown red 會紅少少啦，而 rose pink 咧就會粉紅啲啲。咁但係佢哋都係好透嘅兩個粉紅色嚟嘅，大家可以即係參考下，亦都考慮下要唔要一個咁透嘅顏色啦。至於呢個34號嘅 navy 咧，就亦都係一個好透嘅海軍藍。
相比起頭先嗰3支咧，其實呢個 navy 就冇話咁透嘅。咁不過如果係真係搽上手指度咧，你嗰個即係肉色同白色中間嗰個游離線咧，就都會略略見到。咁大家如果係想買一個好深嘅藍色咧，咁呢個就未必適合啦。咁大家就可以考慮翻。最後一個咧就係39號嘅 yellow。咁佢好純正嘅黃色嚟嘅，即係好似比卡超嗰個顏色咁樣。咁但係咧一樣啦，佢出嚟咧其實都幾透嘅。黃色嚟講，其實我 so far 試過幾個牌子出嚟都會有類似嘅，即係一個透透地嘅情況啦。咁所以我對呢一個色咧其實就唔算特別失望嘅，不過就冇驚喜咯，因為佢都係個透透地嘅黃色。嚟到最後的最後啦，咁就有2個溫馨提示想俾大家留意翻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如果你用呢一個41號嘅 matte coat 用落頭先介紹嘅任何一個顏色，或者你自己本身有嘅顏色都好啦，佢出嚟個感覺咧都會比你本身嗰個顏色會淡咗嘅。即係你本身游咗上去係正紅色，搽佢之後咧，你會發覺佢稍微淺色或者淡咗1度至2度，都幾明顯嘅個差異。咁呢個係任何一隻顏色都係㗎啦。你一上咗磨砂面咧，就一定會淡色咗少少。咁變咗你可以真係游之前可能試少少睇下嗰個效果感覺啦，或者你原先想要乜嘢顏色嘅，咁你會搽一個深啲啲嘅顏色先至搽呢個 matte coat咧，咁出嚟就會靚啲啦。咁另一點咧，咁大家見我攞住支紅色咧，其實呢支係我買嘅第2支紅色嚟嘅。話說講個故仔大家聽就係，之前我 friend Nico 咧咪幫我做採購咁樣買呢啲甲油嘅，咁佢俾我嘅時候咧就唔小心跣手就將支紅色跌咗落地啦。咁因為佢啤晒膠噶嘛，大家都知我哋係冇為意啊嘛，照常咁諗住擰開嚟試色油色版啦喎，咁點知我擰嗰下咧就成個樽身由樽蓋呢度，佢就樽蓋呢個位斷咗，咁所以我一拆膠咧，佢就即刻個數飛咗落地下啦。咁我成手都係紅色指甲油啦，地下又係倒晒出嚟啦。然後我哋2個人都呆咗啦，因為我個手就好似殺完人嗰個兇案現場咁樣。之後就清潔咗好耐啦，當然因為紅色亦都特別難清洗咁樣。咁所以就老實講，其實你話跌指甲油咧，我呢個人咁論盡咧就經常跌㗎啦。咁但係跌爆樽指甲油咧，我就真係第一次。咁我喺 Facebook group 都見到有其他嘅朋友話有類似咁樣嘅情況，就係喺個樽口嗰度斷開。咁我估就係嗰個樽嘅堅硬程度就有啲略為遜色咁樣，咁所以就大家用嘅時候咧就小心啲，千祈唔好跌。如果假設真係唔小心跌咗啦，你最好揾嘢墊一墊，慢慢試下擰開佢，睇下佢入邊嗰個情況係點先咯，以免呢個悲劇再發生咁樣。咁以上就係分享完我對呢一個 Daiso 嘅 Gel Nail 嗰個少少嘅感想同埋一啲分類評價啦。咁希望都俾到更加多嘅參考，大家喺之後你哋如果喺12蚊店見到，亦都想入手嘅話咧，就可以揀翻自己啱用嘅顏色，咁就可以慳翻啲啦，撞少啲板咁樣啦。咁好啦，以上就係今日嘅分享，我哋下一條片度再見啦，拜拜。